今日同大家介紹一個中山版嘅威尼斯。咁呢個威尼斯係位於中山南部嘅沙鄉。咁呢個威尼斯已經係紮根沙鄉好多年啦，每年都係攞冠軍嘅。咁我而家所處嘅位置就係沙鄉嘅中心嘅位置，鎮政府就係我哋隔離嘅位置，同埋雅居樂車站就喺呢度。咁呢個大雨嘅一夜之間就變成好多汽車又變翻順。咁呢度仲可以捉魚啊、游水啊，咁係咪好特別啊？沙鄉咁事不宜遲，我哋一齊去感受下沙鄉嘅威尼斯水性。報廢啦！嗰台電車勁喎，嗰台電車喎。嗰台俾人哋看咯喎，犀利喎，真係水中游喎。Transactions, please press 1. Like a boss. Oh yes, I keep the bank rolling. 谁的锅都飘走了，谁煮菜的锅都飘走了。